Hello，歡迎返到嚟北極啤旅行團。今日咧會去呢個 Stable Yard 同埋 Finlayson 嘅，咁因為星期六日咧通常都會有啲 weekend event，咁所以就今日去啦。咁但係咧而家落緊雨，唔知我 book 咗嗰個活動咧會唔會取消？去到再睇下。開始行程之前，我係去咗 cafe 食 weekend 先有嘅 brunch buffet， 29.9歐羅一位，包括咗一款蛋嘅料理同埋 buffet 形式嘅沙律、cold cut、麵包、幾款薯餅、腸仔等等嘅熟食，仲有個甜品區真係令人欲罷不能啊！一食完就會即刻換新款㗎啦。個 brunch 唔算好平，不過食物嘅選擇真係好豐富。呢個係自助式嘅 brunch。嗱，呢個咧佢會問你想要咩蛋啊，炒蛋啊，煎蛋 poach 嚟咁樣。蛋我係揀咗 scrambled egg，好滑嘅。重點講下啲甜品先。呢件蛋糕咧唔知咩嚟嘅，但係咧食落去好驚喜啊！佢個 cream 好 light， 但係好有奶香啦，即係有翻少少紅莓嘅酸酸地。重點係佢有好多榛子水喺度，勁好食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工廠區 Finlayson 係一個經過咗活化之後變成文化休閒區嘅工業遺產嚟嘅。呢啲紅磚建築以前全部都係工廠嚟㗎。我 book 咗嗰個活動未夠鐘集合，就喺附近行下先。穿過 Finlayson 之後咧，就發覺原來呢度有條小路係可以穿去呢個達力皮下嘅。大前年同蜜糖嚟嘅時候咧，都唔知原來有條咁樣嘅路嘅。呢度就係達力皮下啦。咁咧，雖然今日係星期六日啦，咁但係咧，可能因為已經過咗夏天嗰啲時間，原來都係冇嘢睇嘅。我仲以為會有好多市集檔仔，是沒有的。冇市集行，我就直接去咗朱古力糖果店 Sucra Puerty 啦。呢度咧都有好多佢哋手工嘅朱古力啊！呢隻咧就應該比較多人買嘅三色朱古力。然後而家咧佢都有啲特別款嘅，可能秋天有啲松樹款。我呢個幾得意，呢個雞咧係唔知做咩事嘅，不過樣幾搞笑。跟住仲有啲我估係稻草人。後面呢度咧仲有各式各樣嘅款，例如一個蘑菇啊。呢度嘅朱古力選擇咁豐富，梗有一款啱你嘅。除咗呢間糖果屋，仲有幾間手工嘅小店，大家都不妨可以入去尋寶㗎。呢種羊毛做嘅隔熱墊或者杯墊係芬蘭常見嘅手工藝手信嚟㗎。夠鐘返去 Finlayson 啦。Finlayson Rooftop Walk 係全芬蘭唯一一個可以體驗屋頂步行嘅地方。呢一個活動當然都吸引咗唔少嘅遊客，但其實本地人都會嚟參加㗎。同我同一個時段參加嘅仲有2位 Dumbalek 嘅居民。我哋點咗名之後，着好一陣間用嚟連住鋼索嘅安全帶，再攞一部有唔同語言嘅 radio 就出發啦。喺導遊嘅帶領之下，我哋行上咗工廠建築嘅屋頂，聽住 Dumbalek 嘅歷史故事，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欣賞呢一個地方。呢一個咁 iconic 嘅 Finlayson 招牌係必影嘅打卡位嚟㗎。喺屋頂嘅上面望住秋天嘅紅葉同呢一啲紅磚嘅工廠交錯，真係覺得好靚㗎。強烈推介呢一個 rooftop walk 俾大家。
完成咗呢一個咁特別嘅體驗之後，再買翻杯 locally roasted 嘅咖啡，就行翻出大街嘅超市買三文魚，同埋去 cafe 買今朝食完念念不忘嘅 Budapest roll 啦。今日夜晚唔出去食，晏晝又冇食到三文魚，咁所以呢，就自己煮啦。正啊！我想講呢兩條三文魚柳夾埋20幾蚊咋，係20幾蚊港紙啊！嗱，介紹一下先。咁呢，我今日晏晝食嘅時候，咪話佢好重榛子味嘅，咁果然係啊！呢一個呢，叫做 Budapest， 係一個瑞典嘅甜品嚟嘅。咁呢，就係用 hazelnut flour 啦，加蛋白去焗啦，有少少似 pavlova 咁樣嘅，但係咧就唔使整咁耐啦，同埋唔係一般蛋白糖嗰種咁硬。佢通常中間就會夾少少 cream 啦，可能加啲橙或者莓類咁樣咯。真係榛子嚟㗎，真係好好食呢個。今朝繼續都係食 cafe 嗰個 brunch。尋日冇晒嘅煙三文魚，今日特登早啲嚟到。想話呢個 brunch 其實淨係食甜品都抵啊！而家咧就搭車去呢個 Prisma 啦。咁頭先嗰條公路咧冇地方過馬路嘅，所以咧就要兜一兜入嚟，然後就穿過呢條咁恐怖嘅橋底，穿咗出嚟咧就係 Prisma 啦。等我同大家詳細介紹下 Prisma 有咩手信好買啦。一入到去就會見到有舞明、冬日或者聖誕主題嘅杯杯碟碟，呢一啲都係好受歡迎嘅手信，我自己都買過㗎。勁靚咯！呢隻杯碌嚟㗎。啲 Marimekko 嗰啲紙巾好靚，即係你真係好想買呢個 Marimekko 做手信呢，但係其他嘢又太貴，咁呢個餐巾都可以係一個選擇嚟嘅。2個幾計翻即係廿幾蚊啦，還可以嘅。我見到啲我中意嘅嘢啊！唔係嗰150 cm 嘅啤啤咪知同我一樣咁高咯，哇，極大隻咯！跟住想介紹一樣好啱用嚟做手信嘅 product， 呢隻 Lumene 嘅 mask 都幾推介大家買，入面嘅精華好夠啦，然後又防敏感嘅，跟住仲要係嗰啲 vegan 嘅材料，同埋咧我覺得佢都幾貼面，敷完又幾舒服。我多數咧都係買呢個 moisturizing 同埋 soothing 嗰個嘅，大家可以買嚟用下啦，又或者送俾朋友做手信都 OK 噶。另外呢一支 Face and Body Lotion 咧都好推介大家買嚟，可以做手信或者自用都得嘅。首先佢 Made in Finland 啦，咁就唔會話買咗啲其他地方做嘅嘢，同埋咧呢隻滋潤得嚟又唔好辣。手信嘅 Fasa 朱古力咧真係可以喺超級市場買，唔需要特別去專門店嘅。你可以揀呢啲一盒盒禮盒裝咁樣啦，咁呢啲就方便帶翻去，可能同公司同事食啊咁樣嘅。咁咧佢都有好多唔同嘅口味可以揀。呢個好似之前未見過，又或者咧你冇好追求個包裝咧，其實買呢啲一條條都好經濟實惠。咁咧蜜糖最心愛嘅咧就係呢一隻味啦 ，Crunchy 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另外咧 Geisha 兩隻嘅 Crunchy 呢隻都 OK 啦，但係咧我個人咧係比較中意食呢一隻普通榛子朱古力，其實同盒裝嗰隻一樣嘅。手信推介咧就係呢一隻朱古力啦。咧，首先佢好緊要咧，就係 Made in Finland 嘅。咧，大家買手信嘅時候可以揾翻呢一個 logo 咧，咁就知佢係 Made in Finland 嘅啦。除咗係 logo 做之外咧，仲有母名喺上面，咁買嚟做手信就一流啦呢啲。佢有唔同嘅口味，同樣，不過啲價錢就貴少少。有啲人成日笑咧，芬蘭人對腸仔咧有份追求，咁我都唔知係唔係啦，但總之呢度嘅成排櫃咧，成個雪櫃都係腸仔嚟㗎。呢隻 Anna's 餅咧，不嬲都好中意食佢個薑餅，但我明明記得佢今年係出咗個舞明80週年款，好似有藍莓。呢一隻菠菜 pancake 咧，我又係好中意食嘅，佢係鹹 pancake 嚟嘅，跟住已經係魚拌粉加蛋同埋水或者奶就食得㗎啦。見到呢一間 University of Dublin 就知道我又去咗一街之隔嘅 Moomin Museum 啦。博物館為咗紀念舞明故事80週年，推出咗全新嘅 Welcome to Moomin House 展覽。最特別咧就係入面展出咗舞明故事作家有份製作嘅 Moomin House， 我哋可以近距離咁樣睇下屋入面嘅場景㗎。
行到半路見到呢一個畫畫 workshop 開始啦，老師咧係會教大家畫自己嘅冇名房嘅，所以我就入咗去參加，一齊畫畫啦。展覽會去到今年嘅8月尾，大家仲有機會去㗎。不過提一提，入面只可以影大範圍或者全景嘅相，係唔可以 close up 影展品㗎。最後一晚呢，為咗唔好食剩嘢，咁所以咧就唔煮飯啦，叫咗樓下嗰個 Social Burger Joint 啊。呢一個咧係炸芝士配青檸 mayonnaise， 跟住呢個咧叫做哈林 bacon。我會揀佢咧，主要係因為佢呢個有個 bacon mayonnaise 啦，同埋呢個好搞笑，佢呢個叫 pickled tomato。佢個煙肉好吸引喎。食到半路都忍唔住咧，要停低講一講。呢個漢堡超好食，就算咧佢嗰塊 pickled tomato 咧都係好實淨、清甜，啲唔會好酸嗰種啦。佢個 bacon mayonnaise 咧勁鹹香，即係你食唔到話一粒粒脆嗰啲 bacon 嘅，但係你舐落去嗰個汁咧，即係嗰個 mayonnaise 咧，咪就係煙肉咁樣啦。個牛不得了，佢咧係用100% 本地芬蘭嘅牛肉整嘅。佢會問你要 medium 定係要 smash 啦。咁如果你 smash 咗嘅話咧，咁就係3片。我見到人哋食好薄切全熟咗嘅牛嚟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 medium， 勁好食啊！佢呢種好食咧，唔係你去食嗰啲高級餐廳嗰啲每一種都好震驚你味蕾嗰種，佢係好純粹嘅好食，會令到你一啖一啖一啖咁樣啜落去咯。又係呢個熟悉嘅場景啊！準備等火車走啦。我成日都覺得回程嘅車程好似係特別快咁樣，眨下眼就到咗機場咯。check in 埋行李之後，我就去咗 lounge 嗰度休息，同大家一齊睇下。Finnair Lounge 嘅環境好舒適，自助飲品區嘅選擇都好豐富，當然唔少得有 Finnair 最出名嘅藍莓汁啦。食物方面都唔馬虎㗎，個吉列滋心雞柳勁好食啊！沖涼房呢啲就基本啦，呢度最特別係有冇名嘅展品區㗎。回程嗰班機好 full， 我搶唔到 Premium Econ 個位，不過好在啲嘢食都幾好食。至於早餐呢，就爭啲啦，但係佢嗰個乳酪 mousse 真係好好味，完全係眼前一亮啊！話咁快，我嘅芬蘭獨遊之旅就完咗啦。今次嘅 vlog 好難剪，因為行程呢始終冇日本、台灣嗰啲咁緊密。不過呢一種 relax 慢活先係真正嘅芬蘭，所以北極啤都會努力同大家分享多啲，希望你哋都會感興趣，可以親身去到體驗芬蘭嘅美好啦。下一條片會係我26年第一 trip 嘅 vlog，記得睇啊！